大家好，歡迎嚟到 Aware Store 軟性公開系列影片嘅第36條片。咁今條片嘅題目咧，應該我就會係叫佢做 Believe to See 嘅。咁咧用住英文先，咁一陣間咧我會詳細少少講即係我想表達啲咩啦。咁今條片咧就我都有啲混亂，我都唔知點樣跟咩次序講先好，因為都有好一紮嘅概念想同大家分享啦。咁就我盡人事啦，咁會有啲圖開俾大家睇嘅都，咁就咁我就應該講少少序言先啦，跟住就一次過開晒啲圖俾大家睇完，咁跟住我又再可能講解少少其他嘢咁樣啦。咁因為咧之前呢個系列裏邊，我都花咗好多條片講關於所謂金錢嘅嘢啦。咁其實我自己都講到有少少悶啦。咁我就想今條片咧叫做輕鬆少少，就講少少可能。我自己一啲諗法啦、睇法啦，同埋又會講翻少少關於意識嘅嘢啦 （consciousness）。咁之前呢個系列嘅影片，我比較早之前有好幾條片都有提過，圍繞住意識呢樣嘢嘅內容講解過俾大家聽啦。咁今條片又會有啲相關嘅嘢，翻轉頭講下嘅。咁就另外就係、可能有少少我自己感受嘅嘢啦。咁就即係譬如我係其實正式嚟講係2020年嘅嗯年中左右啦。咁就即係知道好多一啲關於呢一個所謂全球軍事行動嘅事情嘅嘢啦。咁就當時我一知道嘅時候咧，嗰一兩個月咧，其實我睇住嗰啲即係我睇嗰啲資訊渠道發放出嚟嘅資料啊消息咧，其實我當時睇完咧，同埋即係嗰啲發放呢啲消息嗰啲人咧，都會係講到好似啲改變會發生得好快咁樣嘅。咁即係講緊係全世界啦，同埋講緊係響大家睇到嘅地方啦。咁我就冇估到咧，原來咧其實係要最終咧係而家咁嘅方式去轉變嘅。咁我相信當初即係喺呢一個參與呢個即係背後呢個全球軍事行動裏邊嘅人咧，都冇估得到會係啲嘢係需要咁長時間去發生實現嘅。咁我諗最大嘅原因都係因為顧及到即係誒90幾個% 嘅全世界嘅人都係唔知道以前啲衰人做嘅嘢嘅，即係相關嘅事情啦。咁對佢哋嚟講會好大打擊啦。咁同埋意識層面上面 consciousness 呢樣嘢上面，都嗰個大家全世界普遍嘅人醒覺嘅速度都係可能慢少少啦。咁就譬如好似香港咁樣，即係我覺得即係超級慢啦。即係咁，但係都咩嘅，即係都慢慢都會有啲即係
改變嘅，即係如果 say 喺香港呢個地方，喺意識呢樣嘢，呢件事情上面，我覺得都現在都慢慢加速緊嘅，咁都係正面嘅。咁所以就即係變咗我自己，即係呢5、6年，譬如喺工作上面嘅安排啊，咁其實都幾點講咧？係我預料之外嘅，因為我6年前知道，sorry 係咪6年前啊？2020係6年前知道呢啲嘢嘅時候咧，我以為即係嚟緊所有我同大家講嗰啲轉變咧，都會係可能係幾個月之內會發生，即係我係冇諗過係超過1年都唔會發生。咁所以咧就唔緊要啦，即係橫掂，即係而家我知道咗原來呢個世界係要咁樣運行嘅，咁就唯有配合啦。咁就唯有即係我要咁樣拍片去講一啲誒對大家對普遍人嚟講好特別嘅概念，即係講俾大家聽啦。咁就即係其中一個概念就係 timeline 啦，即係中文我 check 咗，即係就冇正式嘅，即係好貼切嘅中文嘅翻譯。一陣間我都 cap 咗個圖俾大家睇一睇。咁timeline 即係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形容緊，即係某啲事情誒發生嘅速度咁樣啦。咁譬如即係一個相關嘅概念想講就係，譬如大家都知道時間呢樣嘢啦，係咪 time？譬如今日2026年6月28日咁樣，咁而家2點咁樣啦，當咁其實呢啲時間呢樣嘢其實係人定出嚟噶嘛，即係你俾個叫法佢，你俾個日期佢，你俾個時間佢，咁好多人都唔會知道，尤其是香港人，你都唔會知道呢啲其實係一啲人為嘅嘢嚟嘅，即係其實喺宇宙層面，其實呢一啲好實質嘅日期時間咧係唔存在嘅。咁所以咧就 timeline 咧，某程度上咧就係可以形容喺冇呢一啲人為定出嚟嘅日子、日期、時間裏邊，一啲事情係發生得幾快咁樣咯。即係如果簡單啲嚟講，就係誒咁樣去形容俾大家聽啦。咁因為咧，其實有一堆概念咧，我遲啲會有最少一條片咧，係會講得詳細少少嘅。即係譬如我會講下我哋之前Kylie 莫仔同我都拍過一條冷知識短片啦，即係講我哋人腦部嗰個存在嘅一個好細好細嘅器官叫做松果體啦。咁pineal gland，咁喺外國其實而家好多人講，咁但係香港係又係好少人會去講呢樣嘢。誒咁就我就想多啲人即係快少少去認識呢啲概念。咁譬如 pineal gland 咁係即係好多人叫佢做第三眼啦。咁但係Cremo Manner 就叫佢做第一眼啦。咁係即係代表佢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器官啦。咁即係仲有譬如所謂 download 啦，即係download 咧就唔係喺個互聯網度去 download 下載一啲嘢出嚟，而係即係喺香港又係比較少人去即係講呢一個用詞啦。咁但係喺外國，即係英語世界裏邊咧，佢哋好多時就用 download 呢個字咧去形容一啲即係一啲你接收到可能上天街住你，即係引導住你，或者你自己，或者有啲人形容為
higher self，即係一個或者有啲人係當係一個佢嘅誒宗教上嘅一個主或者一個神咁樣啦，即係有咁多唔同嘅講法或者角度啦，咁其實都係一啲即係你喺你個腦裏邊你接收到嘅某啲諗法啊、信息啊，咁喺外國咧，喺英語世界咧，佢哋就會講 download，即係你。譬如 say 我拍呢個系列嘅片，咁我點樣諗到去每一次每一條片我講啲咩咧？咁其實就係某程度上咧，就係即係靠住每日可能我發吽竇嘅時候，咁突然間有啲嘢飄咗入去我個腦度喎，咁樣咁當然係連貫住即係我自己 personally 做緊嘅嘢啊，或者我做過嘅嘢啊，即係我識嘅嘢啦，咁就。即係呢啲所謂 download，咁你就會有啲信息，有啲思想，思緒，即係落咗你個腦度，咁你就去如果你跟隨佢去做，即係你或者你跟住嗰啲 guidance 啦，即係嗰啲引導嗰啲係咯，唔知中文應該點樣講會好啲，去實行做一啲嘢嘅話咧，咁就係你去 manifest 或者你去將某啲諗法無形嘅嘢、思想嘅嘢變成一啲實質嘅事情咁樣咯。咁跟住片都會講多些少呢啲嘢嘅，同埋之後即係specifically 即係可能有啲比較香港人比較少聽到嘅一啲 terms，即係用詞或者概念咧，我都會即係響之後其中一條片咧，會講得比較即係深入少少、詳細少少，即係一啲玄少少嘅嘢、虛無縹緲少少嘅嘢咁樣啦。咁就係咯，可能我就開下啲圖，即係俾大家睇咗先，咁我先繼續講啦。咁就睇下先。咁我純粹分享下，即係我上排喺 Facebook 見到有人即係有出咗 post 啦，喺某啲地區 group 嗰度，咁佢就即係喺度呻，即係話可能每日都有好多啲call calls，即係啲嗰啲 sell 嘢嗰啲講，唔係sell 嘢嗰啲電話啦。咁佢就話咩即係。咩呢啲咁嘅電話纏繞咗都唔止5、6年，好似都冇乜諗過監管或者搞佢。即係其實我諗呢一啲即係電話，即係推銷嘅電話，即係我哋每個人都收好多啦，每日咁都係好煩嘅一件事啦。咁即係我就純粹即係想表達，我其實響大家每日生活上，其實遇到好多事情，其實係好所謂負面嘅。咁即係一陣間我會再有多幾個例子啦。咁即係呢啲都係我即係去推動我去即係做呢啲事情，或者我去不斷拍片，即係表達一啲我想表達俾大家聽嘅嘢嘅其中一啲原因。咁即係因為我好想去，即係覺得呢啲問題其實之前我有啲片都提過，就係其實背後都係源於以前嗰個舊制度、舊嗰個環境裏邊，以前嗰啲衰人去做一某啲嘢，去令到大家即係譬如 say 可能去打呢一啲推銷電話嘅人嘅公司，咁佢哋因為都係因為錢啫，係咪？咁我講咗咁耐，咁呢啲人為嘅即係缺乏錢嘅問題都係人為噶嘛，咁所以即係我就之前都已經表達過，既然啲問題嘅解決方法已經存在啦，咁我就要不斷咁樣
即係再講多幾次，咁即係等大家明白，其實有好多解決方法已經喺度噶啦。咁但係我哋就唔係好識得去去向前行，或者去運用呢啲解決方法去做一啲轉變。咁其實今條片其中一樣想講嘅嘢就係呢樣嘢咯。咁跟住就即係大家都會見到而家係好多好唔開心嘅，即係呢啲咁樣嘅自殺嘅新聞啦。咁我上幾星期咁我就即係喺度即係忽發奇想咁樣，跟住就 cap 咗個圖，跟住就我就寫咗話係咪金融中心嘅日常咁樣咯。咁即係大家喺香港生活咗咁多年，咁都明白即係呢個所謂嘅國際金融中心，即係講就好好聽，咁但係其實以往嗰啲衰人行嗰套去 promote 去推動宣傳嗰套，其實係咪真係 work 咧？咁好明顯唔 work 啦。咁如果唔係，呢個社會都唔會有咁多出現咁多問題啦。咁之前我即係譬如 say 講資本主義嗰條片，我都有講過呢啲問題啦。咁跟住又係即係喺佢哋控制嘅嗰百幾年或者幾百年裏邊，即係佢用佢哋各種方法，即係好似我上條片講嗰啲方法咁樣去令到人變得誒越嚟越無知，或者越嚟越麻木咁樣。咁即係呢個圖，我覺得都幾表達到，咁係好負面嘅嘢。咁但係我覺得要提醒下大家，即係唔好繼續麻痹麻木落去咯。即係其實有啲嘢係要轉變。咁呢個 meme 圖咧，咁佢就話即係 today's society 今日嘅社會咧，就係咁樣嘅情況啦。咁呢兩個即係男士，咁佢就話：I'm so glad the hole isn't at our end。佢就話即係好開心嗰啲窿唔係喺我哋呢一邊咁樣啦，喺呢個船呢個艇上邊。咁其實即係幾年前我見到呢個 meme 圖，我就即係覺得好好深感受，好貼切咯。即係正正就係依家即係我哋呢啲所謂現代社會嘅模樣，即係你其實自己搞掂自己就 OK 啦，即係唔係好 care，即係身邊周圍嘅人嗰個狀況。咁喺香港都好明顯啦，係咪？咁係係咯，我講呢啲嘢又會即係。可能會得罪好多人噶啦，咁所以呢個圖我之前都未俾大家睇住，但係我覺得今條片都可以即係講下呢個圖，即係say 可能我之前都 up 過就係話，OK 你當你好富有啦，咁你生活好好啦，咁但係如果呢個社會呢個世界整體上個情況都唔好嘅話，咁你可能真係有間屋咁樣包圍住自己，跟住你響自己個 bubble 裏邊去生活咁樣。咁但係現實嘅狀況就係，即係好多嘢都變得好差啦。咁樣咁係咪仍然繼續去可以即係所謂獨善其身，唔理一啲好有問題嘅嘢，有得去繼續惡化落去咧？咁樣咁。呢啲都係我即係呢幾年即係好深感受嘅嘢咯。咁開始又講少少 consciousness 嘅嘢啦，咁整咗個呢個圖表達下啦。咁譬如即係香港呢個地方係咪？咁喺同一個地方裏邊咧，咁可以係有兩種唔同思維嘅人。咁某程度上 consciousness 想
講嘅其中一個概念就係呢啲咯，即係譬如兩個唔同嘅人，咁佢喺同一個環境裏邊、同一個制度、同一個系統、同一個地方上裏邊，但係咧，即係舉例啦，即係又係唔關男仔定女仔事，不過純粹用翻啲圖，即係咁就講解下啦。咁譬如左手邊呢一個男仔，咁佢就可能佢諗嘅嘢啊，佢個 experience 啊，即係佢個經歷啊，或者佢預想啊，或者佢被影響到啊，令到佢個人諗嘅好負面啊，好悲觀啊，或者佢唔知道一啲say 我呢個系列嘅片裏邊講嘅資訊，咁佢咪會即係對佢嘅前景好悲觀咁樣。咁但係又係同一個地方裏邊，但係如果你知道某啲事情嘅話，你係諗法好正面嘅話，咁其實雖然大家都係生活喺同一個地方，咁但係你嗰個自己個人嘅感受狀況就係好取決於即係你個意識，你嗰個認知，咁所以咧人嘅意識咧係好重要嘅，係啦，我咁樣表達大家都會明啦。咁跟住呢個 Gary Vaynerchuk，我自己好喜歡嘅一個人啦。咁佢曾經就有寫過話，The grass isn't greener on the other side, it's greener where you water it。咁咧中文就係話，唔係其他地方嘅草比較翠綠，而係你喺邊一度灌溉佢咧，咁邊一度嘅草咧就會比較翠綠啦。咁我又好中意呢啲講法啦，即係譬如 say 香港人咁樣，咁可能呢個地方已經搞到好唔，即係所有嘢都好差啦咁樣，咁可能會覺得外國某啲地方會好香港好多咁樣，咁佢哋就可能會去咗嗰啲地方，咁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啫。咁但係其實如果你係知道呢啲道理嘅話，你其實即係響邊一度去擺啲心力、時間、精神落去，去栽培下去嘅話，其實你去到邊一度，你都可以令到嗰個地方變得靚嘅。係啦，所以之前好似都有講過類似嘅 concept 俾大家聽。咁所以就嗯。我就比較自己 focus 喺，即係譬如我而家喺香港，咁我就好想做好多嘢去，即係去令到呢個地方變翻靚啲咁樣。咁當然可能有好多人覺得唔知道有咩方法嘅，或者係諗嘢好負面、好悲觀嘅，咁佢就會可能不斷咁樣逃避，或者去不斷咁樣。去講到個將來啊，係好冇前景啊，好似就嚟世界末日啊咁樣。咁但係如果 say 我知道嘅嘢，咁完全係幾乎係相反嘅，咁我又會有另一個意識喺度，咁我又可以 base on 我知道嘅嘢去做一啲我想做嘅嘢。咁所以咧，係啦，就係想講下呢一啲 concept 俾大家聽。咁另外一個concept 咧，就係即係以往咧咁喂，應該點講咧？應該我係整呢個圖咧，我係為咗表達咧，即係喺香港咧就比較少人會去聽到呢兩個用詞嘅，咁英文嚟嘅，咁就 enslave 啦，同埋 empower 啦，咁就所以咧，我就想大家知道，即係其實個分別喺呢一度咯。即係以往我哋即係不幸地即係被奴役咗好多年，咁係一個 enslave 嘅狀況。咁而其實係好容易就扭轉到去另一個思維或者另一個
方式就係 empower，即係其實都係同一個環境底下，其實你明白呢啲概念嘅話，其實你可以隨時 anytime 你就可以即係誒行 empower 嗰個方向，擁抱呢一個方向。咁所以咧就係咯，即係介紹下呢兩個用詞俾大家聽啦。咁希望大家即係記住有呢兩個唔同嘅方式咁樣咯。咁 Sadhguru 曾經就講過話，When you live within your memory, you cannot see what is right in front of you。咁佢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你不斷咁樣咧係活喺自己嘅舊嘅記憶之中嘅話咧，咁你就睇唔到你眼前嘅嘢啦，咁樣。咁佢係想提醒大家，即係唔好成日糾纏響即係自己嗰個舊嗰個諗法記憶之中，因為當你不斷記住一啲即係舊嘅嘢、唔好嘅嘢啊，即係舉例啦，咁你就無論你眼前有幾好嘅嘢發生緊，你都睇唔到，因為你不斷用緊你舊嗰個諗法、意識、思維去解構你眼前嗰個見到嘅事情，咁所以咧，Sadhguru 就係提醒大家，即係教嘅嘢、記憶嘅嘢，咁可以放低先，咁要用下自己嘅眼睛去，即係呢個 moment 你見到啲乜嘢嘢，去嗰啲嘢先係你嘅現實現在，咁所以咧就我又好想分享下佢呢一個講過嘅概念俾大家聽啦。咁呢個 meme 圖咧，佢就話：No matter what your current circumstances are, if you can imagine something better for yourself, you can create it。咁咧，即係話咧，佢就話你無論你而家嘅處境係點樣都好咧，咁如果你係能夠構想到一啲對自己嚟講係比較好嘅嘢咧，咁其實你隨時可以將嗰啲好啲嘅嘢咧，誒展現出嚟、創造出嚟。咁即係我之前講咗好多次啦，即係你可以將你嘅諗法 manifest 變咗一啲實行，變咗一啲真實嘅事情，實質嘅事情。咁 which is 係唔係啲好高深嘅嘢？係我之前都講過，就係一啲根本上每個人每一日都做緊嘅嘢，只不過你唔係好知道呢一個機制，咁所以你就有時忘記咗，或者唔知道唔係 aware 有呢樣嘢，咁你就有時冇用到呢一個能力。其實大家每日都係做緊呢樣嘢，每一分每一秒你都係已經做緊呢樣嘢。你諗到啲乜你就其實會做。咁所以咧，其實可以套用翻落去即係闊啲嘅層面，即係喺你生活嘅環境裏邊，或者你想 achieve 到啲咩，你想誒做到啲咩改變，其實都係可以用翻呢一個方法嘅。咁呢個邊圖咧，佢就話：Most people try to change their outer world instead of changing their inner world, not realizing that it's the inner world that's actually creating the outer world。咁咧係啦，又係我之前講過啦。咁我又即係再有個相關邊圖又分享下啦。咁就重複多次，就係話好多人咧都即係佢呢度就話喺度嘗試緊，不斷嘗試緊去即係改變佢嘅外邊嘅事情，而唔係去嘗試去不斷去改變自己個諗法、自己嘅內在世界，因為佢哋就唔知道咧，其實佢哋自己個內在嘅諗法世界咧，其實喺度創造緊、manifest 緊，即係呢一個佢哋嘅外間嘅發生緊嘅事情。咁其實即係咩咧？咁如果你
仍然未明白嘅話，咁即係如果講得明白啲咧，就係話其實你想改變你周遭發生緊嘅事情，其實你只需要改變你自己個諗法，你自然就可以改變你嘅outside 你嘅外外邊嘅周遭發生緊嘅事情啦。咁即係其實呢一個又係一個，即係我哋喺香港呢個所謂教育制度裏邊係唔會教我哋嘅，即係一個方法啦。咁即係希望大家知道，好容易嘅啫，個個人都識嘅。咁就可以用翻呢一啲方法去嘗試下，即係誒做少少正面啲嘅改變咁樣咯。咁呢個信息咧就係 Criminal Manor 比較近期，咁佢近期咧就中意即係講呢一啲呢一個說法啦。咁佢就好多時佢就即係話，即係早晨，Grand Rising everyone, full day to create beauty. Did you know that your mind decides which reality to manifest? This is why when you decide to believe, you begin to see. 咁咧，呢個咧又係佢差唔多，我認識佢即係見到佢 Telegram 嘅頭半年咧，佢已經講好多，即係講過好多次呢樣嘢噶啦，就係 which is 就係呢條片嘅題目啦，Believe to See。咁咧就係中文佢嘅意思就係話啊，佢提醒我哋咧啊，你有全日一整天嘅時間咧去創造一啲美麗嘅東西。咁佢就提醒你咧，就係啊，你知唔知咧？其實你個腦袋咧係諗啲咩，就係決定緊你想創造嘅現實咧。咁所以咧，點解佢就經常會講咧？就係話你決定相信乜嘢嘅時候咧，咁之後咧，其實你就會慢慢見到嗰啲嘢㗎啦，喺你嘅眼前，喺你嘅現實。咁我都整多咗一個圖啦，即係再具體啲表達呢樣嘢啦。咁咧就即係我哋慣咗 see to believe 啦，即係你見唔到你就唔會信啦，係咪？啲嘢未發生你就冇得信啦，唔知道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個巧妙就係誒。如果 say 你有啲嘢想做到嘅，咁或者你想實現嘅，咁其實當你相信嗰樣嘢會實現咧，咁你慢慢付諸實行咧，咁你就會見到佢會發生啦。咁咧係咪好簡單咧？咁咧就我就要再強調，即係呢一個方法。咁呢個方法就係以前啲衰人咧係唔俾你知，即係點講，佢唔會特登教你，或者唔會提醒你有呢一啲巧妙呢啲方式。咁佢哋就自己收埋嚟用，咁所以佢哋就非常之成功，即係佢好理解、好明白咧。只要佢哋以前咧。佢哋 manipulate 到，即係去控制到大家嘅 consciousness，大家嘅意識想法嘅話咧，咁佢哋就為所欲為啦。即係佢基本上佢哋諗到啲咩咧，就可以做到啲咩。咁所以而家咧就，我就想即係分享俾大家知道，其實一樣嘅，佢哋用得呢一招，你都可以用呢一招。咁所以咧。唔好搞咁複雜，即係個方法好簡單嘅啫。咁即係你有啲嘢你 believe 你相信，其實咧就可以變成現實噶啦。講緊係一啲事情啦。咁就跟住幾個圖唔係好即係非常相關，不過我就想分享埋啦。咁我呢個係2021年7月嘅時候 cap 低嘅一個，即係我喺 Facebook 見到人哋即係寫嘅一個小信息啦。咁佢就話 disclosure is coming from the awake, from the person, not the governments or mainstream media。咁我嗰陣時我都唔知點解當時會 cap 低咗啦。咁但係去到隔咗咁多年咧，
去到今天咧，我就終於完全明白啦，因為咧。佢中文，如果中文嘅意思就係話，即係關於呢一啲真相嘅公開咧，咁佢話咧就係會係嚟自一啲覺醒咗或者醒覺咗嘅人啦，就唔係嚟自政府或者主流傳媒，因為點解我想分享呢個即係小信息咧？咁就係因為我過去嗰幾年咧，我就非常之即係我自己就非常之懊惱啦，即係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即係我同大家講嘅所有呢啲資訊事情要係誒、呃某程度上即係要係由我把口去講出嚟俾大家聽咧，而唔係即係響一啲官方嘅情況渠道即係去發放出嚟嘅咧，咁因為即係如果講白啲就係即係有其中兩個原因就係一個就係即係。如果由官方渠道發放嘅話咧，咁會非常之矛盾啦，即係會令到即係一般人會好誒點講啊？可能一般人唔會相信啦，因為你冇可能即係即刻由黑變白咁樣噶嘛。咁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另一個原因就係即係會好矛盾噶嘛。你同一個即係一般人睇落係好似同一個政府咁樣，但係你就變咗180度轉變，由一個非常唔好嘅即係施政變咗做一個非常好嘅施政，咁就唔係咁樣行嘅，唔 work 嘅咁樣，原來係，咁所以咧就即係我睇翻呢個信息咧，我就明啦，原來咧呢啲咁樣嘅即係事情嘅發展啊，或者係嗰個中文突然間諗唔到點樣講，即係要由普通人要由一般人去慢慢去透露出嚟講出嚟嘅，咁然後嗰個改變就會先會可以順利咁樣發生，如果唔係咧就會變得非常之，即係呢個世界會變得非常之混亂，咁所以咧即係無論每一個邊一個國家都好，邊一個地方都好，都係由普通人去將呢一啲誒事情資訊慢慢完成咁樣去講翻出嚟，咁咧個改變咧就會非常之緩慢，咁但係咧就冇辦法，即係要係咁嘅原來。好，咁就應該得翻一兩個圖，兩三個圖分享嘅啫。咁咧呢個就講埋啦，好快。咁 Whoever tries to help a butterfly come out of its cocoon kills it. Whoever attempts to help a bud emerge from the seed destroys it. Whoever tries to awaken consciousness in someone who is not ready confuses him. There are certain things that cannot be helped. They must happen from the inside out. 咁我就冇譯做中文啊，我因為想快噏俾大家聽，大家都會明噶啦。即係可能你見到個嗰啲蝴蝶嗰啲係咪叫蛹啊？你想即係佢快啲出嚟咧係唔得嘅，佢係要自己慢慢進化，由蟲變做蝴蝶嘅。咁另一個例子咧，你想一粒種子咧即刻發芽咧係唔得嘅，你係要等佢自己慢慢發芽嘅。如果唔係咧，你就會摧毀咗佢。咁 say 可能關於即係人嘅醒覺咧，咁你想去即刻醒咧係唔得嘅，你係會令到佢非常之不知所措，或者係即係唔知你想去做乜嘅，唔知想去點嘅，咁會嚇到佢啊，會嚇親佢啊，會打亂佢啊，咁咧所以咧醒覺呢樣嘢，awakening 呢樣嘢一樣啦，都係要佢自己去慢慢去明白一啲嘢，你係唔可以
逼佢醒嘅。咁所以咧，我呢樣嘢咧都係我花好幾年時間去明白嘅，即係我哋呢類人就好想成日即係將一啲資訊分享出嚟，咁你對方咧就會即刻明噶啦，咁原來唔係嘅，即係要佢哋自己，因為每個人個處境啊、經歷啊、情況都唔同啦，咁即係你係唔可以逼，所謂唔可以逼一個人去醒覺嘅。咁咧呢條片咧就因為一陣間其實想講些少相關概念，咁所以咧就講play 俾大家睇一睇啦，9秒10秒到嘅啫。咁咧佢英文就寫話，If you don't embrace AI, you will be left behind. Me being left behind，即係佢咧呢個人，佢就成日拍啲短片咧，就即係講自己好落後咁樣啦，或者即係同現在嗰個社會嗰個現況有好大對比啦。咁佢就話好多時而家啲人咧就話啊，如果你唔擁抱 AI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能嘅話咧，咁你就會變得落後啦咁樣。咁佢咧就話我而家喺度落後緊。咁其實咧，即係我想表達就係、或者而家講埋，因為我又係講到好長嗰條片，就係、其實咧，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I 啊，或者一啲科技啊，誒、即係各樣呢啲類似嘅工具係啦，咁其實就大家就唔好話好似要害怕咗佢哋咁樣咯，因為譬如 say 人工智能咁樣啦，咁其實某程度上都係最終即係背後都係人去做出嚟噶嘛，咁點解你要怕咗一啲係人做出嚟嘅嘢咧？咁所以咧就誒。我覺得係通通，即係呢啲所有呢啲咁嘅工具，即係包括其實我有幾個例子嘅，即係譬如手機，譬如嗰啲叫咩啊？社交平台 social media，或者甚至乎係一啲槍械，遲啲我會講嘅呢個題目，或者係say 可能一把刀咁樣，咁呢啲全部都係工具嚟噶嘛，咁係睇下你點樣用佢，就唔係佢去害緊你。我哋即係人咧，就可能會被誤導咗去，即係相信某啲嘢。咁其實就我就想提醒翻大家咧，其實呢啲通通都係啲工具嚟嘅，即係你可以利用佢嚟做一啲好嘅嘢，你亦都可以利用佢嚟做一啲好差嘅嘢。咁點解你唔諗下利用呢啲咁樣嘅工具啊、科技啊咩都好，去做一啲好嘅嘢？咁就唔好話，即係譬如 say 呢個 AI 嘅例子，咁你就去怕咗佢。咁可能而家好多人話哦，而家有 AI 啦，自己份工冇咗啦，咁樣會被取代啦，咁樣。咁呢一個亦都係我稍後我會有其中一條片會講得比較詳細嘅，就係根本上如果醒目嘅朋友其實都會明，我講咗咁多條片，就係我哋呢百幾年全世界嘅人都係被誤導咗去每日去做一啲即係所謂嘅工作，佢就係去服侍嗰啲衰人。去滿足佢哋嗰個即係模式。咁其實根本上我哋尤其是香港咁樣，即係好搞笑，即係香港人都係我之前講過啦，就係好中意翻工噶嘛。即係某程度上啦，咁佢哋啊，我冇一份工，咁會點咧？好似好彷徨咁樣。根本上其實我哋每一日
只不過喺度浪費緊時間，做一啲冇實質價值嘅嘢，去滿足以前嗰啲衰人嘅嗰個遊戲規則嗰個玩法。根本上你做緊你每日翻緊工做緊嗰樣嘢，根本上就唔係 benefit 緊自己，都唔係幫緊人類自己嘅。咁所以咧，呢個講法咧，我亦都係會稍後會即係同大家討論下，講得深入少少嘅。咁頭先講過下嘅 timeline 啦，咁原來即係 Yahoo 呢個中文字典都冇中文嘅解釋啦，咁所以就即係稍後啦，稍後我會即係講下呢一啲概念俾大家聽嘅。好啦，咁咧就誒 stop share。應該係，好似係，應該係冇。我睇下有冇留到先，係啦。咁咧就睇下有冇啲嘢我要補充講翻先。大家都睇到我呢條片係有啲混亂嘅，即係頭先我話嗰個鋪排係唔，最終我都唔係，我都係 show 嗰啲圖俾大家睇，之前已經講咗一大堆嘢啦。因為頭先我見到呢條片又係俾我搞到好長咧，咁所以我頭先喺啲圖分享啲圖嘅時候咧，已經盡量講咗一啲我想同大家講嘅嘢啦。咁我就睇下依家有冇啲咩漏咗未講嘅先。所以咧係啦，即係大家就唔好覺得，嗯，唔好覺得要改變一啲嘢好困難咯，其實係可以好容易咯。同埋即係想提醒下大家，即係唔好咁盲目咯，都係即係好似哦，你見到新聞話有啲人自殺或者成個經濟好差或者點樣樣或者香港啊，唔係香港冇呢個問題，或者某啲國家有幾多幾多萬億負債咁樣，或者我哋普通人每日即係可以講一大堆大話，跟住或者對同事好差，或者係大家總之就係、誒，好似我上條片講咁樣咯，人唔似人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啲通通都係即係大家好習慣咗咁樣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哋唔好咁麻木會好啲咯，即係誒，即係可以係咯，即係如果有睇我呢啲片嘅話，咁就知知地啲解決方法喺邊一度咯。咁我之後啲片亦都會繼續講下，詳細啲講下嗰啲解決方法嘅。咁就係咯，即係譬如我自己平時搭地鐵咁樣，跟住有時誒好多時而家你會見到有啲好多時係男仔嚟嘅，即係男士啦或者後生啲嘅，佢會可能不斷喺個車廂嗰度咧來回咁樣行，咁即係好明顯係有啲即係精神問題，咁即係我覺得正常人唔應該咁樣噶嘛，即係我哋其實個社會成個係咯，成個香港都搞到好似病病地咁樣，咁我覺得係時候要停止咯，有啲嘢即係都係嗰句，即係既然啲解決方法喺度，咁點解唔實行咧？咁樣咁我就知道，可能好多朋友可能聽咗我呢啲片講嘅嘢，就可能一係就唔係好信啦，二來就可能覺得好難變噶喎啲嘢咁樣，咁我以前都可能有時都會有呢啲諗法嘅，咁但係
基本上我就 keep 住呢幾年都係非常之樂觀，同埋只不過係我係冇諗到，我冇諗到即係係咯，到依家都唔會有人會夠膽去即係可能叫做即係 join 埋一齊，即係睇下可唔可以誒做到一啲嘢，或者即係咯。咁當然我亦都冇話好主動去即係邀請大家去 join 埋一齊做啲乜嘢嘢啦。咁背後有啲即係有啲考量喺度啦。咁但係我覺得慢慢啦，即係慢慢我覺得係都都適合嘅，即係都可以我睇下可唔可以即係主動少少，即係邀請可能有啲明我講緊咩啊，或者理解我做緊啲咩嘅人，可以即係大家可能諗下計仔，即係點樣可以推動多啲、快啲咁樣，咁就唔使即係維持即係 stay 喺香港呢個地方一啲比較差嘅情況咁樣咯，咁可能有啲人就會聽我咁講，會覺得你都疏疏地啊，你覺得你一個人做到啲咩咧咁樣？咁我就唔係咁諗嘅，即係其實即係如果大家有聽到我今條片同大家分享嗰啲概念，咁其實好多人一個諗法已經可以改變好多嘢噶啦。其實咁就唔係大家諗到咁複雜、咁困難嘅，咁就。係咯，我呢條片應該一陣間會剪一條短英文嘅，不過短片響最尾，咁睇住先啦。咁我遲啲先可能用中文講嗰條片裏邊講咩啦，咁就俾大家睇下啦。嗰條片如果英文 OK 嘅朋友就會即係會明佢表達啲咩噶啦。咁就可能呢條片差不多啦。係講少少，我 Patreon 嗰度咧，我都係冇時間去搞，咁所以咧，之前我講過話，即係 Patreon 嗰度可能會即係 update 下啦，咁我都有 update，不過咧就冇做到我原先 plan 想做嘅嘢咯，咁所以就唔知遲啲會唔會可以做到啦，不過 keep 住都係唔夠時間嘅，咁我係因為好想即係。拍片講多啲呢啲資訊俾大家知道咧，咁其實我就基本上即係我有時個 priority，我已經係比較即係變咗一啲所謂揾食嘅嘢咧，我係反而可能即係我好彩咧，就可以咁樣安排啦。咁因為我諗法係。你花幾多精神時間去所謂揾錢揾錢揾錢，但係其實我之前啲片講過啦，你咁樣你不斷去玩嗰個舊嗰個遊戲係冇乜意思噶嘛。咁所以我既然我即係喺情況容許底下，咁我就會分配多啲時間去即係拍呢啲片，即係我想某啲轉變快啲可以發生，咁就可以大家都唔使咁辛苦，即係唔係就我自己咯，即係有時我睇住大家咁辛苦日日返工，喺度成個社會有好多唔好嘅事情發生，我就覺得即係我就非常之心急，咁我就所以點解即係好想盡快去即係拍呢啲片，講呢啲內容俾大家聽，咁就可以推動下啲轉變，可以發生得快啲咁樣嘅。咁好啦，咁就呢條片嚟到呢度，咁我就未決定下條片講咩先嘅，咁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The best way to end something is to let it starve. You see, conflict thrives on attention. The moment you engage, you feed it. And whatever you feed grows. But if you simply let it be, if you withdraw your energy, it withers away.
like a fire deprived of air. The world is built on patterns, loops of cause and effect. Most people stay trapped within them, reacting endlessly, playing the same game over and over. But here's the secret. You don't have to play. Step back, and the game collapses. Step away, and new pathways unfold. Where attention goes, energy flows. So if you wish to move forward, let go. Do not return negativity. Do not wrestle with what seeks to pull you in. Instead, remove yourself entirely. Break the cycle, and life will adjust to your absence. This is where real power lies. Not in resistance, but in redirection. You are not bound to old loops. You are the creator of new ones.